Hello, Daryl, Darren. Hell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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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跟細佬話 hello 啦。 Hello. Hello 細佬啊。 Hello 細佬。 Hello 細佬。 一齊笑啊你哋得唔得啊？ 係喎， Daryl 你叫細佬講嘢啦， 你叫細佬講嘢啦。 笑笑， 笑笑， 笑笑。 你咪學細佬講嘢啊？ 哪裡哪裡哪裡。 哇，去到嘅，未到嘅。哦，呢度住啊去。去邊啊？Daryl，你而家去緊邊啊？我哋而家去緊邊啊？知唔知啊？嚇嚇！我哋而家去緊邊啊？嚇！我哋去緊邊啊？我哋而家係咪去搭街？我哋去緊邊度街啊？ 你嘅ATL街。哦，唔係，唔係翻緊學咩？我哋翻學好唔好啊，Daryl？唔好啊。點解啊？翻學好啊，我哋而家翻學咯，好唔好？好啊。